好多謝大家今日過嚟啦！今日係我姜濤第二個個人演唱會，歡迎每一位觀眾。有好多嘢想講，但係又唔知點講。不過係咯，每一次見到你哋之前，我都度咗好多嘢想講。但係一見到你哋嘅時候咧，又唔知講啲咩喎。其實呢個演唱會經歷過好多嘅改動啦，經歷過好多嘅掙扎啦、矛盾啦。有諗過推遲或者唔舉行。其實唔好話呢個演唱會，其實喺呢一年，我都揾緊我自己係邊個。當我經歷咗一啲事情嘅時候，我都自己都掙扎咗好耐，經歷咗好多嘢。到最後，我都係覺得要舉行呢一個演唱會，因為我覺得仲有好多好多嘅人需要我嘅力量去支持。以我所知，都有一啲我嘅受災嘅 fans 有睇呢一場演唱會，慧玲啊、Kathy 啊、Kenny 啊、Brenda， 我都好希望你哋今日睇到嘅話，可以感受到嘅呢一份力量。我希望在座今晚嘅每一晚，可以同我一齊喺呢一個演唱會入邊釋放自己所有嘅情緒，所有嘅開心又好，唔開心又好，我哋都當係一場夢。我哋盡情今晚發呢一場夢。嚟緊呢一首歌係我呢半年嘅一啲心聲，亦都好有緣分可以參與呢一首歌嘅作曲。希望你哋每一個天使又好，魔鬼又好，都係你哋嘅一部分。希望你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同自己共處。轉一圈可會轉出快樂，轉多圈可會轉出錯覺。神美線轉得閃閃發光，我會掀起世間墜落。如何方倒映一片答案，緣起那方黑暗中找失無回，圈中對望。行過的、行過的、遇過的，再接力，恨笑恨笑，情深如深湖泊野。在那圈中央只得一個我，多孤單這存在已死。轉一圈可會轉出故事，轉多圈可會轉出勵志，生老病轉出種種意思。我會想死，卻不願意。如是何方渡過一瞬滅亡，如就那方黑暗中找生與愁，圈中仰望。行過的、行過的、遇過的，再接力，恨笑恨笑，情深如深湖泊野。在那圈中央只得一個我，我終於我將做角力，寂寞在原心，進進退退也同等，一邊鬆開一邊拉緊，天使跟魔鬼最合群。